埋呢一班 lift 落嚟就我哋開始啦。好，差唔多，我哋不如我哋開始啦。咁我今日咧就要做 moderator 嘅，因為咧我就同和橙嘅創辦人咧有啲淵源嘅。咁我就識其實係識創辦人嘅太太先嘅。咁我哋就識於微時，就係大家仲係青葱歲月嘅時候，我哋認識嘅。咁嗰陣時就我淨係知道佢先生咧係做廠嘅。咁跟住我就嚟咗科大啦，咁然之後有一日咧，佢就同我食飯，然之後喺個車尾箱度就攞咗幾個橙俾我喎。咁我就話：點解你咁得意嘅會俾橙我嘅咧？咁樣咧就跟住佢就話俾我聽，胡先生整咗個農場。哇嚇！你玩遊戲機玩農場係嘛？佢話唔係喎，我真係整咗個農場喎。咁跟住就衍生到我哋呢個 topic 啦，從工業到農業。咁佢點解會係由我哋細個讀書咪由 primary production 跟住就到 secondary production， 然後到 tertiary production 啊嘛？點解會由工業變翻去農業嘅咧？咁所以咧就係好傳奇嘅。咁我就首先我哋睇下條片先啦。搞呢個農業咧，一定係我人生最大嘅挑戰。自己亦知道要付出好大代價，包括金錢上、人生嘅嗰種艱苦啦，甚至乎家庭啦，都係會受衝擊啦。但係我覺得始終人係都要向自己嘅定咗個目標去行。我做呢個農業嘅目標就係希望建立一個持續性嘅平台，到一個社會公益，對自己人生咧有個價值。咁跟住我就介紹翻我哋今日嘅speaker 啦，就大李生就嚟咗啦，細李生都嚟咗，咁我哋就叫請李宏忠先生出嚟，佢今日就係呢個講者啦。咁跟住咧就我會將呢個咪交俾佢啦，之後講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有 Q&A session，咁就可以兩位李生都可以答大家嘅問題嘅。大家好，咁我叫李宏忠啦，咁好高興今日有機會喺呢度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嘅一個種植理念啦，同埋由工業點樣演變去農業嘅一個歷程啦。咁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咁頭先講咗有工業同農業啦。喺工業上面咧，我主要負責喺東莞廠嘅營運啦。另外喺農業上面咧，我主要負責喺香港做和橙一個品牌嘅發展嘅。咁一啲公職都係喺工業上為主，咁就唔講咁多今日。咁今日主要內容咧就包括咗我哋工業上面嘅一個背景啦，咁大家可以理解多少少我哋點樣喺工業發展先，跟住點樣用工業嘅理念去擺喺農業上面使用。咁點解搞農業咧？咁無端端搞開個工業，仲要做其他嘢咧，亦都可以介紹俾大家聽，同埋我哋和橙嘅理念啦，同埋點樣實踐同創新嘅。咁首先工廠嚟講咧，其實係87年嗰時就已經喺香港火炭度成立㗎啦。咁大家都知道，隨住工業嘅發展去北移啦，咁我哋94年咧都喺東莞嗰度做咗廠啦。咁我主要係做塑膠模具同埋注塑嘅，都係一啲高精度嘅要求嘅客戶啦，包括一啲醫療產品啦、healthcare 嘅產品啦。咁公司都用好多自動化同埋數據化嘅嘢咯，包括呢啲係我哋嘅塑膠件我哋做嘅客戶可能都係啲日本啦、歐美品牌，包括有電動牙刷、剃鬚刀啊、吹風機啊呢啲嘅即係hair dryer 嘅一啲塑膠件啦。咁亦都有做啲醫療嘅產品啦，譬如一啲比較細微嘅產品呢個方咗嘅，咁呢個係個間尺啦，咁見到啲產品都係比較細嘅塑膠件，比較細嘅 gearbox 或者係一啲0.2mm嘅窿都係啲 precision part 咁樣。
咁呢度係我哋嘅車間啦，包括啲無塵車間可以做到一啲植入人體嘅塑膠件，就係、一啲係比較高要求嘅，過萬蚊1公斤嘅材料都有做到。咁少少嘅一啲工業嘅自動化啦，咁譬如一啲比較 high volume 嘅客戶，我哋就會幫佢做啲全自動生產，包括剪水口啊、包裝啊、去做 insert molding 啊一啲嘅機械化嘅一啲動作啦，全部都可以自動化去做啦。亦都有用啲機械手交流，即係兩個 robot machine 去 talk with each other， 咁樣令到我哋可以減少人工嘅需求啦，可以增加我哋嘅效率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除咗喺自動化，亦都有做好多數據化嘅嘢。我哋公司而家喺工廠上面基本上有啲無紙化嘅工廠嘅部門㗎啦，即係入邊全部都用 pad 去做交流，同時全部都係 input data， 跟住上面嘅 management team 就可以睇到晒所有資料。咁所以依個就係我哋嘅工業上嘅背景。咁好地地做工業做到咁樣，做乜要做農業咧？係咪？咁其實係完全係有個原因嘅。咁係2004年嗰時咧。咁 Daddy 就參加咗一個叫做苗圃行動嘅活動。咁當時佢嘅苗圃行動咧，主要就係已經助學籌款啦，喺度幫啲學生國外嘅學生去山區喺學校，跟住就資助佢讀書。咁透過活動嗰時候經歷咗Daddy 行咗差唔多10個月，賺咗300幾日，咁8000幾公里，咁就喺當中起咗14間希望學校，同埋資助超過500個學生讀書嘅讀大學。咁但係隨住中國嘅發展越好啦，咁國家對學生嗰個支持越大啦。咁我哋發覺農村上面學生嘅需求越嚟越少啦。咁但係農村仲有咩人有需求咧？咁其實就好多農民，因為國內嚟講農民係一個比較窮嘅群體，佢哋需要好多支持，但係同埋佢哋喺食品安全上面亦都唔係好注重，令到好多時候嗰個年代大家對國內嘅食品安全係比較有啲懷疑。包括我哋奶粉嘅香港賣上去啊，或者好多嘅其他米啊，佢哋會唔夠膽食自己種嘅米啊咁樣。咁所以咧決定我哋就唔再搞咁多關於學生上面嘅資助一啲活動啦，就將我哋嗰個focus 就擺咗喺農業上面。咁所以我哋呢個叫做助學嘅展場助學基金就演變成咧，我哋而家做自己一個展場嘅農場啦。咁我哋喺發展農場咧，頭先個短片都講咗少少，就係我哋諗住一個可持續發展嘅平台，係以共贏為目標。咁可持續發展共贏係邊啲人要共贏咧？第一，我哋嘅環境要可運續發展啦。第二，消費者可以食到健康嘅食品啦，即係我哋食到啲安全嘅嘢，大家放心食嘅嘢啦。第三，農民可以因此獲得合理嘅回報，而佢唔需要用啲走遮面啊，或者一啲影響環境嘅方法去做一啲低成本種植，但係依然可以獲得一個合理嘅回報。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理念啦。我哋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工業製造嘅一個經歷，去同呢個農業嘅種植去掛鈎，希望喺呢兩個領域當中揾到一個共通嘅地方，將佢嘅智能化生產、信息化管理去引入農業，製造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現代農場。咁所以禾產咧，其實講翻少少背景，就農場係10年開始搞，而真正種禾產咧係13、14年先開始。因為一開始我哋都係揾緊一個方法，應該點樣去做一個種植，去營運一個可持續發展嘅農場。但係如果我哋自己都冇一個產品可以做到出嚟嘅話，即係我哋冇辦法教農民點樣人哋可以賺到錢，我用我方法呢套。咁所以發覺13、14年嘅時候，覺得我哋喺湖南宜昌呢個地方咧，就應該用禾產、用種產、出慈產去做一個product， 去希望將呢個 product 可以成功營運到之後咧，成為一個營運有合理回報嘅一個產品，咁就可以種產啦。咁禾產嘅禾字咧，其實就係我哋自己品牌嚟嘅。咁好多人聽到禾字就覺得係咪日本嚟㗎？曾經嗰陣時我都問係咪日本種嘅產，甚至乎係咪一個日本農民喺中國種嘅產，甚至會有人問過係咪一個中國人喺日本偷咗個種，跟住喺大陸種叫做禾產，都有咁樣問過。因為好多街市嗰時或者係超市度買啦，跟住啲人就會問啲sales 啦，啲人唔識答嗰時就會咁樣答佢哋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個禾字咧係萬物協助之和諧之象，係從易經而嚟嘅。我哋係以太和為目標嘅方針啦，希望各種嘅物種去自然生長，互惠互利，形成一個有機嘅循環，可以生生不息。咁呢個先係禾字嘅意思。咁以後有人再問你禾產邊度嚟㗎，就唔使講係日本嚟啦。其實都係真係中國做種嘅，不過係由我哋香港人自己一手一腳開山劈石管理營運出售。
咁時至今日15年啦，我哋而家有2萬畝嘅果園啦，其實超過5個億嘅投資，咁有30萬棵嘅產樹，同埋每年超過1000萬斤嘅產出。如果話2萬畝嘅果園，可能大家冇乜概念，但係如果講係大概國份一個香港島咁大咧，就可能有少少諗法，或者係20個科大咁大，係啦。咁所以其實而家我哋已經係有一個2萬畝咁大嘅果園，亦都將來可能會繼續擴充啦，去到3萬畝或者更高嘅產量。咁我哋其實已經係全國道理上單一果園嚟講係最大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嘅產出一定唔係最多嘅，因為好多時候其他品牌啦或者其他公司佢哋嘅產出係通過收購其他人嘅果園嘅產去形成佢哋個品牌或者佢哋嘅公司嘅出產嘅，而我哋係講淨係賣自己種嘅產，所以如果係淨係講單一農場，我哋係最大，但係單一嘅銷售額一定就唔係最多啦。咁接落嚟，我哋講翻少少農場，我哋嘅一個環保嘅種植同埋點樣去智能管理啦。我哋希望喺種植當中咧，係用最環保、最傳統方法，而喺管理上面咧，就盡量智能化、自動化，可以去標準化佢去做，咁樣先可以令到我哋嘅產品有一個保證。首先，我哋第一個規矩就係唔可以用任何嘅除草劑，因為除草劑全部都講化學嘢嚟嘅。咁你影響個除草劑用咗之後咧，就影響咗個泥土，令到佢板結，亦都污染咗地下水。所以其實我哋另外一樣嘢就係所有嘅農場2萬幾畝開墾嘅山頭咧，全部都係我哋自己由原始山頭開始開墾，即係唔係話人哋用過嘅山頭唔用啦，我哋攞去用，因為你永遠唔知人哋之前點樣種植。佢係咪用過咩嘅化學廢料啊？嘅係想污染過我哋都唔知嘅，所以只可以由零開始，由一個原始山頭開山劈石、整梯田、起路，跟住自己開始營運。所以我哋前期投資會特別大。咁2萬畝地，即係諗下20個科大，每年要除草4次。咁你諗下個人力嘅需求或者成本有幾大？當然好多人就話：咁點解唔可以用呢個自動化、用機械化管理？好似美國咁樣，一架無人一架飛機咪飛過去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啊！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嗰個地方湖南深圳嘅地方係一個山丘地帶嘅地方，咁變相咧，你一架泥頭一架車經過咧，其實佢好容易沉咗落去啦，同埋個坡度比較高，好多啲自動化作業仲未可以好成熟。咁當然隨住呢個科技發展，可能嚟緊3-5年一啲無人車啊，就已經可以去幫助到我哋作業啦。咁亦都我哋會有其他方法，希望去減低呢個除草嘅需求啦。另一方面咧，就係減少用農藥啦。咁冇可能話大家唔用農藥嘅，就係我哋要求嘅就係冇殘餘農藥。咁冇殘餘農藥係講緊可能6、7月開始到11月呢個收成期當中，我哋就唔可以再用任何農藥啦。咁但係依然會有病蟲或者係會蟲害㗎嘛。咁點樣去控制佢咧？我哋就盡量用多啲滅物理滅蟲嘅方法。咁物理滅蟲有3種啦，一個係滅蟲燈，一個係沾蟲板，一個有蟲器。咁因為公司做無菌塑膠㗎嘛，所以見到當中嘅滅蟲燈同埋呢個有蟲器都係我哋自己工廠自己做嘅。好似個有蟲器咁樣，出邊好多時坊間就可以買成個 product 翻嚟，我哋就諗緊點樣去減少塑膠嘅使用。咁你見到下面嘅水樽就係大家飲完嗰啲水嘅水樽啦，上面嘅所有件就係我哋自己生產嘅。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入邊咧有支棉花棒，入邊就會有啲有蟲嘅一啲氣味，啲蟲就會經過呢個窿入咗喺入邊。跟住收埋起就跌咗去之後就飛唔翻出嚟啦。咁個水樽咧就用完之後滿咗手掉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再重新用上嘅嘢啦。咁其實亦都係一個希望可以減少塑膠嘅使用，因為譬如如果轉埋可以連埋下面個樽，咁你就攞多咗個塑膠件嘅浪費啦。咁呢啲物理滅蟲方法咧，其實我哋就成個農場都使用咗啦，就可以大量咁樣減少呢個使用農藥嘅需求啊，病蟲嘅數量都會相對減少咯。另一方面咧，農場呢個圖片咧就基本上概括咗我哋成個嘅種植理念。首先我哋除咗種產之後咧，一開始就先講頭先喺度摸索緊，我哋就做好多蔬菜啊或者其他農作物。咁喺呢啲上面當中會分唔同嘅 grading， 係人食嘅 grading 啦，動物食嘅 grading 啦，或者係動物都唔食嘅，我哋可以去做化肥啊，或者做翻沼氣啦。咁喺動物食嘅話咧，我哋就另外養豬、雞、牛、馬、鹿。咁攞俾佢哋食，食完之後咧，佢就會產生佢哋嘅糞便啦。我哋再去俾蚯蚓，蚯蚓就會變咗蚯蚓糞，跟住之後就去種翻我哋嘅禾產啦，或者其他嘅蔬菜同埋農作物。咁
咁喺禾產即係上面亦都分咗食品等級啦、果汁等級啦，跟住又可以俾人去食用或者係做果汁啦。跟住剩低嗰啲果渣咧，我哋亦都可以俾翻我哋農田去使用。所以喺農場只要嚟參觀咧，你係攞正牌可以將啲橙皮搣完之後掉落街嘅，係唯一一個地方係可以免費掉唔使罰錢嘅。因為我哋啲橙皮其實帶翻落去泥土度咧，佢係等於一個肥料，可以俾我哋嘅泥土重新使用。咁我哋嘅農場嘅啲豬啊、雞啊，嗱好多人會去我哋豬場、雞場睇完之後咧，覺得如果佢去過其他豬場、雞場對比咧，就覺得個豬場、雞場係唔臭嘅。OK， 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個發酵床。我哋放大少少呢個位睇啦，發酵床見到有唔同 layers 嘅，佢有用樹枝啦、木糠啦、呢啲樹皮啦等等嘅嘢去形成嘅。喺個發酵床入邊咧，佢哋可以有40-50度嘅高溫啦，可以殺死晒啲大腸桿菌啦，但係同時啲益生菌依然保留喺度啦。所以我哋豬場、雞場咧，佢哋係冇咁臭嘅，即係可能有豬嘅體味啊，或者雞嘅一啲味道啦，咁但係你唔會覺得係好似出面有啲好臭嘅豬場啦。咁同埋呢個發酵床咧，佢當佢夠一定嘅時間，譬如啲豬同埋雞嘅雞糞喺晒上面之後，我哋就會拔起嚟，就俾個蚯蚓場搣咗蚯蚓佢哋嘅一個肥料，從而最後就得出我哋需要嘅一個有機肥料，俾翻我哋種植用啦。所以其實喺農場入邊基本上冇嘢浪費，所有嘢都可以用得晒嘅。另一方面咧，我哋種植頭先講咗係肥料啦，咁我講完肥料就梗係講我哋嘅產品，即係禾產嘅禾產要靠棵樹噶嘛。咁但係發覺產係冇核嘅喎，而家係咪？咁所以點樣嚟一棵新嘅產樹咧？其實就係佢個價值。咁我哋價值首先就要利用咗都係金桔類嘅家族嘅一個果實啦，定嘅種子。咁咩金桔類咧？包括我哋檸檬啊、西柚啊。呢啲都係金桔類嘅一種，但係我哋就都唔係攞佢哋，因為佢都冇一核，所以我哋係攞一個叫做積殼嘅一個種，積殼嘅。咁積殼入邊咧，其實就係真係得核，同埋一啲好酸嘅肉，基本上一粒咁細嘅入邊有成幾十粒核嘅。咁我哋攞啲核咧就去種佢播種啦。等佢去到棵樹苗大概咁高，就需要1年嘅時間，跟住就將佢屈低，屈咗佢去。但係又唔好全部拎走晒佢，因為佢仲有營養去供應翻俾個根部。咁我哋依然有佢靠佢嘅營養俾個根部，跟住同時間咧喺翻去棵產樹一啲比較強壯嘅產樹嗰度咧，攞佢嘅穗去嫁接上去呢棵積殼上面嘅苗上面。咁再過1年咧，佢就形成咗一棵新嘅產樹啦。OK。跟住就一棵咁細嘅產樹再成長，又需要多可能3-4年嘅時間，我哋先去移植上去我哋山上面去開始掛果，去有收成。咁成件事情咧，即係講緊係由以前咧，我哋一開始咧係買苗翻嚟嘅，跟住發覺買苗翻嚟驚，哇出邊嘅苗會唔會都係用啲唔係咁好嘅營養去培植啲苗咧？咁我哋開始就買種子。跟住諗住買種子翻嚟，啲種子人哋點樣培養啲積殼嘅種子會又唔係咁好咧？所以 at the end 到最到尾，而家我哋積殼啲樹都係自己種，即係由 day one 開始棵樹嗰啲種子都係我哋農場閉環式去管理，咁樣確保咗我哋嗰個農場嘅種植都 DNA 又好，嗰個環境係全部可控性嘅，先可以有信心去俾每一棵產樹嘅成長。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樹苗嘅一個苗圃啦。你呢度大概除咗呢個基地，我仲有3個咁樣嘅苗圃啦，放一啲大啲苗啦，總共有差唔多5萬棵嘅樹苗，咁係可以去包括自己去利用啦，或者係售賣俾其他啲種產嘅朋友嘅。咁覺唔覺得呢個樹苗比較整齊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出面見到話樹苗嘅廠咧，或者地方或者自己買啲盆栽翻嚟，都通常都係圓形㗎嘛。但我呢個係正方形。大家覺得圓形同正方形有啲咩分別？或者我哋呢個同平時買翻嚟呢啲有咩分別咧？其實其中一個分別咧，就係圓形同圓中間永遠有罅嘅，但係正方形同正方形咧係可以冇罅嘅，好整齊嘅。咁變相我要灑水、灑營養液俾佢嗰陣時，我唔會有浪費。如果我係圓形同圓形之間嘅空間咧，全部落翻地咧，啲盆栽咧就冇吸收到佢啲營養啦，係咪？咁另外咧，呢啲通常運輸用嘅一次性，或者我哋以前種植嗰啲苗咧，都係一次性用嘅一啲好薄嘅膠吸塑咁嘅嘢。而我哋呢個咧，亦都係我哋自己去生產嘅塑膠件。
係可以用到10年嘅壽命，甚至乎就算用唔到，我整爛咗，我只需要將佢打爛咗咧，我哋就可以重新去 injection， 重新去注塑，咁就可以 recycle 啲 plastic 啦，唔使浪費佢咯。雖然驟眼落嚟睇下呢4塊膠加埋嘅重量會比呢個多，但係我嘅浪費一定會比佢少。另一方面，呢個設計咧其實係我哋自己工廠嚟大理山佢嘅 idea 嚟，亦都攞咗專利嘅。我哋可以咧喺下面咧托起成個泥土，去睇下佢嘅狀態，或者搬運呢個細嘅樹苗去到大嘅樹苗，亦都可以拆開啲板，好似 Lego 咁樣咧拆開啲板，咁就可以睇到泥土嘅根部呢棵樹嘅成長係咪呢個健康嘅環境。咁呢啲嘢都係我哋透過，如果係用翻舊式嘅話，你只可以整爛咗佢，你冇辦法重用。但喺我哋嘅立場嚟講，我哋只要開塊板就可以睇到佢嘅營養係咩情況，個生長係咩健康啦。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啦。同埋呢樣嘢，我哋長遠嚟講，我哋希望咧係可以直情種上山嘅。咁頭先記得我哋話除草好辛苦、好麻煩㗎嘛。咁但係如果我用咗咁嘅方法去種，我其實會高咗啲。同事咧都係農民們咧，就唔需要彎低身去除草啦。佢只要喺一個30-40 mm 嘅高度，咪330-40 cm 嘅高度去除草，相對嚟講佢嘅工作就會輕鬆好多啦。同埋我哋即係營養啦，所有嘅水分啊，就係需要加喺個框入邊，因為你個框你嘅面積有計算到㗎嘛，即係你知道要用幾多嘅營養俾佢啦，你係可以標準化咗一樣嘢，令到我哋可以減少個waste。亦都可以係令到我哋喺啲泥土喺山丘地帶度咧，依然做到一個標準化嘅作業。所以呢個係我哋嚟緊將來其中一個目的。咁同時間咧，我哋就會將呢啲空餘嘅地方咧，鋪一啲比較鋪啲木一啲乾咗嘅草上去啦，等佢冚住啲泥土，等佢唔會咁容易有乾，導致啲野草再生翻出嚟。咁希望可以又減輕一個工作嘅需求。同時咁。透過呢個試點，因為呢樣嘢係今年開始試嘅。啱啱今年試完之後，上兩個月我咗去農場睇呢個試點啦，見到佢哋反而呢個地方有意想不料之外嘅收穫，就係生咗啲蘑菇，因為相對嚟講濕氣比較高，亦都係陰暗少少啦，咁令到佢可以多咗個多物種嘅共存。甚至我聽到啲同事講，見到啲青蛙，我唔知田蛙定青蛙咁 anyway， 有啲跳下喺嗰度見，咁亦都令咗嗰個環境發覺原來佢更加會多物種代表佢係一個健康嘅生態。咁我哋頭先講嘅都係啲傳統嘅種植或者物理性嘅嘢啦。咁我哋就點樣可以？如果要做標準化或者係將來要更加自動化嘅話，需要嘅咩咧？其實佢一樣係要需要好多 sensor、好多數據，先可以令到我哋去了解個農場嘅狀態啦。咁所以我其實喺做管理個生態嗰時咧，我亦都加咗一啲數字化嘅管理啦。可以喺度，呢個係我哋 big screen， 我哋個home screen of 我哋個 big data， 咁可以睇下有啲咩嘢啦。譬如呢度係講緊個總面積有幾多啦，2.24萬畝。跟住咧，某個基地佢嘅種植分咗唔同嘅種類嘅產，有幾多棵樹啦。跟住佢預計嘅產能啦，亦都有呢個係個 map of 我哋農場。咁見到我哋有10幾個基地喺圍繞翻嚟總部當中有唔同嘅基地種植啦。因為冇辦法一個好大嘅山頭，所以我哋總共喺農場入邊有10幾個唔同嘅基地，都係同一個城市入邊啦，叫做新州市嘅。跟住有幾多農務要做啦，因為我哋其實都係用緊 pad 去通知同事要做啲咩。跟住佢而家個實際個氣象溫度啊、土壤應該會介紹多少少。同埋我哋嘅監控系統啦，可以睇到每一個 camera。首先呢兩個就係一個 sensor 啦，一個微型嘅天文台，一個土壤感應器。天文台就係每個基地入邊咧，俾翻我哋知道嗰個基地今日或者長時間佢嘅溫度啊、佢嘅濕度啊。包括佢日照啊，同埋佢嘅氣壓、二氧化碳含量啊，呢啲影響到種樹嘅植物嘅生長嘅數據啦。同亦都有土壤嘅感應器去感應到土壤嘅溫度啊、含水量啊等等嘅資料，或者鹽度呢啲嘢。其實種植咧，因為尤其種產咧，我哋係1年1做嘅。我哋要嘅數據唔係1年嘅數據，可能係講幾年嘅數據加埋咧，先有足夠嘅 data 去俾我哋做啲分析。但係譬如我哋而家知道土壤嘅溫度、濕度之後，我哋知道佢呢棵樹或者呢個 area 要唔要加水俾佢哋，或者加啲咩營養俾佢哋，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咁樣嘅 sensor 令到你知道更多嘅數據啦。亦都有無人機去喺上面飛過嚟，我哋見到每棵產樹嘅大細嘅直徑。
咁你就可以預計到今年個收成。OK， 我呢個 area 可能有10棵樹喺呢個51mm 嘅，跟住有啲樹係大啲嘅，有啲樹再大啲嘅。咁你根據唔同嘅半徑或者直徑，你就可以知道呢棵樹估計嘅收成量有幾多。咁亦都可以就變咗我哋一慢慢飛嘅話，就知道成個基地有幾多棵樹啊，啲狀態點樣啦。跟住透過呢啲數據咧，我哋就可以去做頭先講啲滴灌系統啦。我哋有個農場自己嘅全自動滴灌，佢哋有個 handler， 佢哋會去灌溉每棵樹啊。跟住同時知道佢今日嘅任務要做啲咩，佢就去按照任務去做啦。同時間咧，我哋就用鏡頭去睇翻每棵樹嗰個增長啦。因為人會病，樹都會病嘅嘛，係咪？咁樹病咗，咁30萬棵產樹一個個去睇都有排睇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鏡頭去幫我哋去實時咧去睇住啲產樹。咁而家暫時都係鏡頭睇完之後，仲要人去分析嘅。咁希望將來隨住科技發展啦，我哋嘅只要佢 screening 嗰陣時見到啲產有問題咧，佢可以 alarm 翻我哋嘅同事。咁我哋啲同事就只要需要去翻嗰棵樹度去做一啲檢測，或者係咪真係病咗啊，跟住就去處理佢哋都得嘅。咁我可以俾個鏡頭大家望下啦。呢個係實時嘅1:53，我哋而家鏡頭啦。咁其實咧呢樣嘢係可以 real time 睇到資料之外咧，我哋都可以透過電話啦去進行呢個鏡頭嘅控制。但係有 delay 俾20秒鐘，我搞一搞佢，跟住順便再俾大家望下，因為同而家個時間有10秒鐘 delay。我呢個鏡頭係04秒，多10秒鐘就係好㗎啦。而家因為產咧，通常11月底開始收成，去到12月中我哋就收割晒啲產㗎啦。咁所以咧，而家啲產開始已經由綠色變到黃色，再慢慢將佢變橙色。咁頭先你見到同一個鏡頭，佢係可以 zoom in 到咁樣嘅，係啦，呢度 zoom out 咗係最大嘅。咁面上其實我哋就有好多咁樣嘅鏡頭啦，去睇啲樹，咁我可以 zoom in 每棵樹慢慢睇，令到我得到更多嘅數據。呢個係公開嘅，先個 screen 係喺我哋官網度嘅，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冇嘢做，即係可以望住個 screen 嚟做功課都得嘅，睇住綠色嘅環境。尤其係如果香港落雨好多嗰陣時咧，就開住個 screen 見到綠油油一片都開心啲啊！OK， 好，咁講完農場上面嘅，咁去到一個室內嘅環境啦。咁我哋摘完產都要做好多工作先可以出貨，即係運輸到去離開我哋個農場嘅喎。咁我喺湖南嗰度就仲有個加工廠，係專門做產嘅所有嘅相關嘅工作啦，包括我哋嘅清洗啊、分類啊、儲存啊、包裝咁樣。咁但係入邊既然已經係接近工廠嘅環境啦，咁我梗係用更加多嘅自動化同智能化啦。咁你都可以介紹俾大家聽下。咁首先咧，我哋喺農場上面就會啲同事咧一框框產咧就已經裝好咗喺度啦。咁跟住過嚟之後，唔通要員工又一框框倒上去咩？咁梗係就唔會咁傳統啦。咁你見右手邊個 screen 咧就見到我哋有個大嘅機械手，每次就攞6箱產，跟住咧就會運輸上去一個自動嘅清潔嘅 line 上面啦。咁當佢運輸完上去之後咧，每一箱產大家可以望翻另外大啲嘅圖啦，啲產咧就開始倒入去我哋嘅運輸帶度去進行清潔啦。咁我哋會有清潔之後有控乾啦，跟住分開唔同嘅生產線啦，再進行一個檢測。呢啲就係頭先見到閃下閃下個鏡頭嘅檢測，跟住右手邊就有好多嘅 channel 啦，就去進行佢嘅分開。咁點解要做咁多檢測咧？先睇呢條片先。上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啲光學嘅檢測，佢主要睇嘅產嘅大細啦，睇產嘅外觀有冇問題啦。另外後面仲有一組咧係另外嘅光學檢測，係做一個infra scan， 即係做緊一個對產入邊嘅糖酸比嘅檢測。即係我哋知道光學可以折射出，如果有水有糖嘅話，佢會折射唔同嘅折射率㗎嘛。咁透過咁樣咧，就知道每個產佢糖酸比有幾多。OK， 亦都有重量嘅計算啦，佢知道每個產嘅重量啦。咁我哋有重量、有大細、有糖酸、有外觀，有好多唔同嘅 variables。咁加埋咁多 variables 出嚟，可以有50幾個唔同嘅 outcome。咁就
就見到右手邊呢紮咧，就有一紮嘅 channel 啦，即係佢唔同嘅 outcome 就出嚟唔同嘅 channel 去分類佢哋啦。咁分類咗之後，我哋就要將佢哋運輸入去倉庫啦。咁有50幾個 channel， 如果係要人手去運輸，咁可能個 channel 滿咗佢又唔知，跟住啲產就慢慢堆上去咯喎，咁咪好唔 safety 啊，同埋 waste 咯。咁所以我哋另外亦都有用呢個無人叉車系統，見到有分白色嘅無人叉車同埋紅色嘅無人叉車。白色嘅無人叉車咧就專門喺啲 channel 嗰度運輸一箱木箱嘅橙去到中間，而再透過呢個紅色嘅 channel， 紅色嘅無人叉車，重新講一次咧，紅色嘅無人叉車咧去搭高佢，而家見到搭到3層高啦，而家呢個位，咁佢最高好暫時可以搭到6層嘅，跟住再運輸入去我哋嘅呢個立體嘅倉庫。OK， 咁其實佢嘅好處有好幾個啦，我覺得。第一個，員工搭嘅話，佢一陣間唔記得咗呢箱係咩橙、咩 size、咩 grading， 咁搭埋一齊咪運轉咗咯。咁但係無人叉車佢就會有記憶啊嘛，咁我知道佢擺咗邊個位就係咩量嘅橙啦。第二就係頭先講嘅一個裝橙嘅量啦，其實佢喺依個位置度咧，每一個框上面仲有個 sensor， 見到啲橙滿未？一滿咗咧，佢就會通知個無人叉車去叉走咗個雙橙啦，咁亦都係更 efficient 啦。第三就係 for safety reason 啦，因為始終你雖然無人叉車而家我哋仲話個 accuracy 仲可以更提高一步，但係起碼佢嘅重複 accuracy 一定會比員工有機會意外嘅風險低，即係搭高嗰時嘅風險低。咁呢幾樣嘢都係令到我哋更加會相信無人叉車將嚟講係一個更好嘅方法。同埋甚至乎將來可能係成個車間冇人入去，因為水果都係一個食品，咁減少人手嘅干預嘅話，就對個食品嘅安全更加提高啦，環境嘅清潔。咁如果我哋將呢樣嘢可以更加智能化、更加規模化嘅話，我哋基本上入邊就可以唔需要人啦。咁最多咩最需要人手咧？依然係個包裝。包裝上面我都盡量去用更多一啲嘅運輸帶啊，去幫助啦。包括呢度上面咧，其實呢度就係紙箱係會滴落嚟嘅。上面嘅紙箱佢會經過咗自動包裝，跟住落嚟呢個生產線。咁右下角嘅地方見到，我再補一次先。右下角嘅地方咧，見到我哋啲橙咧就去透過機械化都係搬運上呢個生產線度啦。咁就變咗又可以減輕咗人手嘅需要啦。咁右手邊呢個冇咁快嘅，放心，係啦。咁跟住就人工就會將箱，因為最後尾都係人工去做到一個眼睛嘅保障，確保每箱橙嘅橙咧係一個 OK 嘅 condition 去到俾大家去食用嘅。咁就人手去包裝啊。咁但係我哋都盡量去用好多嘅配置啊，去減少佢哋嘅人工勞動力嘅需求。好，咁講完出貨啦，咁到而家就講翻我哋嘅品牌嘅成長啦，同埋對社會嘅責任啦等等。咁首先我哋講得我哋做持續性發展嘅，咁我哋首先有個 Global GAP 啦 ，Global Good Agriculture Practice 啦。咁我哋呢個當中包括咗有 State Food 嘅 safety 啦，有 Worker Health 啦 ，Animal Welfare 啦。呢啲樣嘢都係我哋對環境嘅重視，從而獲得到呢個 Global GAP 嘅 certification。亦都喺國內攞到有機嘅產品認證啊、綠色食品啦，攞咗湖南省嘅龍頭企業啦，亦都嚟緊將會生產國家級嘅龍頭企業啦。同時間作為一個香港企業、香港品牌，我哋都攞咗香港品牌發展局認可嘅新星品牌獎。我哋第一個水果品牌獲得到香港嘅品牌發展局認可嘅，第一個亦都係唯一個暫時嚟講。另外因為工業界啊嘛，亦都攞咗工業片關懷啊，或者係一啲好多社企俾我哋嘅證書感謝狀咁樣啦。by the way， 農業嚟講咧，其實我哋食嘅嘢原來佔成個世界嘅碳排放量26% 咁多嘅，食品相關嘅碳排放。而我哋講作物，即係生產嘅作物咧，大概佔咗當中一半，包括人類食品嘅使用就8% 咯。人類食品嘅作物咧就21% of 個26% 啦。OK， 咁即係大概有8% 我哋嘅碳排放同我哋食品係息息相關嘅喎。咁譬如我哋種一啲沙律菜啦，而家好興就係啲 container 室內種植啦，佢哋就需要用好多嘅能源，包括空調啊、冷氣啊、燈嘅呢啲唔同嘅發熱嘅紫外線啊，俾佢哋促進佢嘅成長啦。其實可能講緊1公斤嘅沙律菜要2-3公斤嘅碳排放去生成嘅。
咁我哋又估下禾產1公斤嘅禾產大概幾多碳排放就可以生產到出嚟咧？我哋唔好講 through Hancock、through Gate， 即係去到我哋農場準備出貨，大概要幾多碳排放咧？每1公斤產係 less than 80克嘅碳排放。咁我哋喺 BSI 攞咗 BSI 嘅認證嘅，每1公斤嘅產咧個碳排放係唔超過80克。而我哋係喺 BSI 嘅 database 上面咧係最低碳排放嘅產嚟嘅。咁碳排放通常有幾樣嘢嘅，咁原材料獲得啦，磁產嘅種植啦，磁產嘅加工啦，同埋減翻我哋產樹本身會吸收嘅碳排放啦。咁得出嚟咧，我哋最終嘅碳足跡咧係少過80克嘅。咁喺已經知嘅 proven 嘅數據上邊咧係最少嘅。所以食咗一個橙，你可能就係食緊最低碳嘅橙。如果食緊好橙，如果同人比拼我食緊嘅橙低碳過你個橙啦咁樣。好，咁另一方面我哋就有啲有個叫做在養產樹嘅計劃啦。咁呢個計劃嘅初創咧就係我爹哋行苗圃行動嘅長青嘅朋友咧，一啲同路人咧為咗支持佢搞呢個農場咧。佢哋就去助養咗佢產樹，即係話我助養一棵產樹啦，跟住每年過嚟摘產啦，順便支持下你咁樣嘅開始嘅。呢個係大約一開始16、17年先有嘅。咁跟住我見到呢個計劃，我覺得幾吸引，亦都我諗下有啲咩可以做更多咧，就搞咗一個即係 for profit 嘅叫 Pay Forward 嘅計劃。咁 Pay Forward 係一個電影啦，如果有睇過，就係一個細路仔諗下點樣改變世界，佢一個人幫3個人，呢3個人再幫3個人，就9個人啦，慢慢去改變個世界啦。咁所以諗起個名嘅，咁點樣做咧？其實而家我哋嘅 idea 就係有人栽咗一棵橙樹之後咧，我哋就會譬如除咗佢獲得佢自己橙之外，就會捐1箱橙俾慈善機構。咁令到佢喺食到呢個橙之餘，佢亦都係幫緊一個人。如果有啲朋友咧，佢知道呢個理念之後咧，佢長咗3、4棵橙樹，咁佢自己要1棵橙樹啦，其他橙咧佢攞嚟捐俾嘅社會啦，我哋就 match 佢 donation， 再捐多6箱橙，即係佢捐6箱，我哋捐6箱，佢捐12箱，我捐12箱。因為本身禾產喺我哋開始嗰時已經係每年都會捐橙出去嘅，咁我覺得既然我自己捐，冇人知我捐，咁不如我揾一班人同我一齊捐啦，咁大家都可以有享受到呢個喜樂啊嘛。咁所以就而家已經有5、6、8個長產樹嘅朋友啦，跟住會長產，跟住我哋每年都捐差唔多10萬個橙出去俾唔同嘅慈善機構嘅。咁亦都有針對企業㗎啦，我哋尤其疫情嗰陣時候，好多外國企業不嬲都話要植樹計劃㗎嘛。咁有啲企業圖揾我傾啦，我要植樹啊，但係我而家喺疫情期間冇辦法去出邊植樹啊。跟住佢哋就會同我傾，不如我喺呢個農場度植樹，跟住啲橙捐翻嚟香港時，我派同事去送俾啲慈善機構啊。咁跟住都可以佢哋疫情之後過嚟我哋農場做啲 team building 嘅工作，去理解 ESG 啊、持續發展啊啲企業嘅理念啦。咁其實呢樣嘢都做咗2年啦。呢啲就係一啲捐贈，譬如同公眾合作嘅 sales 活動，俾啲福袋啲人啊、老人院啊、學校啊，或者甚至乎我哋有捐產俾啲戒毒中心啊、更新人士啊，咁樣都有做嘅。咁另一方面咧，除咗我頭先講咁多嘢咧，最重要係你農場參觀嘅朋友咧，佢會更第一身親身經歷到深度遊我哋農場係嗰個頭先我講嘅嘢係咪真嘅，係咪全部都係真實嘅。所以每一年尤其11、12月咧，好多人會嚟我哋農場去參觀。今年已經有差唔多20個團，大概6、7、8人會嚟我哋農場度去深度遊參觀啦。咁樣可以既有可以摘橙啦，亦都可以去了解更多。咁我可以睇一條短片，係我哋上年有個親子團嚟咗去農場啦。咁呢個團咧本身係由一個好熱愛大自然嘅KOL 去舉辦嘅，咁跟住就帶咗一班同我一樣咁有熱誠嘅人啦。首先第一個站咧，佢就去咗我哋嘅呢個苗圃度，可以自己親身去嘗試去點樣去培養第一棵樹出嚟，樹苗出嚟。跟住我哋嘅豬場嗰度啦，啱啱好佢個團又啱啱生咗豬仔啦，又可以買啲豬仔啦，亦都有我哋嘅牛啊馬啊咁樣，佢哋可以餵佢哋食一啲嘅草啦。跟住仲有雞場，甚至乎佢哋嗰團有啲人入咗去執雞蛋添，因為其實嗰個發酵廠就可以令到我哋嗰個臭味係成介乎於零啦，所以佢哋更加願意可以入去。同埋呢班小朋友係比較即
親大戰嘅，所以佢啲蚯蚓咧都夠膽去摸嘅，跟住就自己親身去摘橙啦。橙唔係摘嘅，係剪嘅，by the way，所以唔好話摘橙係剪橙，一同你講。因為如果直接摘落嚟咧，係會影響到個樹啲將來嘅成長，即係佢增加一個傷口幫佢，所以一定係剪咧，仲要剪得比較平少少咧，先會令到棵樹冇咁受到影響嘅。跟住就會帶佢去參觀我哋加工廠啦。頭先講嘅碳排放係包埋個膠袋㗎啦，所以就算加埋膠袋都係比較環保嘅橙，放心，個膠袋唔會令你唔環保。咁咪係啦，咁食咗人中意啲特別大嗰啲橙，係真係橙嚟㗎，係啊，因為前年收成嗰陣時啲橙有啲每年都會有大有細嘅啲橙，咁大橙其實就唔可以商品化，所以嗰時佢過嚟嗰時我哋就會俾啲大橙佢拎翻去做一個紀念品，或者係一個大橙係送俾朋友咁樣用，因為人有大細，橙都有大細，所以由50mm 到130mm嘅橙都有嘅。咁所以去到我哋農場參觀嗰時咧，除咗就係話摘橙食橙，咁我咧都會另外有啲教育嘅一啲活動啦，包括佢整啲橙醬啊，或者佢有自己去樹苗度去整棵樹仔啊，或者係去幫手除草啊，去農田度見到點樣除草係咁辛苦咧，甚至乎都係啱時間咧，佢可以試下務農啊，去稻田度啊咁樣，因為自己另外有大概200幾畝嘅地係種米啦，咁可以都去參觀去了解粒粒皆辛苦嘅真正嘅意思啦。好，最後咧就有一條短片係創始人嘅獨白啦，大家可以睇下。究竟我哋想留一個點樣嘅世界俾下一代？佢用咗大半生去諗呢個問題。我叫李道德，今年72歲。我哋希望跟住個自然環境去種禾橙係可以持續發展嘅。喺呢個10年咧，就嚟到呢個2章開始開山劈石啦。咁13年咧就開始種禾橙啦。我哋嘅理念就係共存共生啦，從來咧就唔會用除草劑嘅。原本而家都係人工除草，你亦可以見到我哋嘅果園，而家啲草都係長得好茂盛嘅。始終人類都係要追求健康多啲啦，所以我都係選擇比較昂貴嘅成本，唔用除草劑，用人工除草啦。我哋就好希望追求到一個完全生態自然嘅健康產品。我哋係用有機肥啦。我哋用一啲酵素啊、蚯蚓糞啊，就會養牛、養馬、養豬、養驢啊，就係要佢個天然嘅糞，係用最好嘅肥料嚟種呢個橙。稱之為一個匠人咧，我諗要俾人睇到係經過千辛萬苦，可能佢係要經過10年8年去磨練，佢先會突出佢自己嘅產品嘅品質出嚟。呢個係叫匠人。我隻狗嚟嘅，by the way。係，咁係啦，咁佢喺農場等你哋過嚟㗎啦。咁呢幾個二維碼啦，上面兩個二維碼就係我哋個 website 嚟嘅。咁如果想了解更多呢個果園嘅一個頭先我講嘅理念嘅嘢啦，或者係了解你個禾橙點解由橙會由酸變甜咧？應該做啲咩咧？有唔同嘅品種同埋我哋其他嘢去喺中間個二維碼啦，下面個二維碼就係我 YouTube 嘅一個 channel 入面有啲其他唔同嘅短片，可以了解你更多。咁另外呢個就係個網站啦 hkfarmerstory.com。我哋禾橙係18年嗰時咧創立嘅。頭先講10年係搞農場，跟住13年決定種橙，咁橙樹用5年嘅時間先開始有收成。咁跟住18年嗰時咧，一個 Christmas 我喺屋企嗰陣時，阿爸同我講要買橙啦喂。
跟住我就賣橙，點賣橙我未買過嘅喎。咁首先就諗咗個品牌出嚟先，咁品牌就叫和橙，一直有嘅，但係嗰陣時就連 logo 都未有嘅。咁嗰陣時就開始就要揼個網站啊，整好多嘢啊。咁網站冇中文㗎嘛，唔通就係叫做和 orange 和橙都唔知拼音。咁所以就諗咗用 HK Farmer Story 去做一個 slogan 啦，個 website 同埋變成一個英文名。所以而家個和橙暫時都係冇一個正式嘅英文名。如果大家有咩諗法咧，可以俾意見嚟啊！我哋點樣去改翻個正式嘅和橙英文名？咁另外展場就係我哋湖南嗰個農場嘅名稱啦。咁基本上我今日嘅分享大概咁多之後，就可能俾翻李生去講解更多更詳細。如果大家對頭先嘅內容有邊啲想了解更深嘅，可以由佢去解答俾大家聽下咯。好，唔該晒。你會想講下先咧？或者我補充幾句啦。咁我哋和橙嘅理念咧，就係、天地合一，萬物一體，和諧共生，還原橙香。咁呢個都係一啲道家嘅思維啦。咁可能我哋都係中國傳統比較濃厚啲，甚至係中國嘅傳統思維。咁我哋個農場咧，盡量都係話希望做到比較環保啦。同埋和諧共處，咁所以好多農場嘅人都覺得我要殺到一啲害蟲一隻不留，趕盡殺絕。咁但係喺我哋個農場嚟講咧，我哋就冇呢個概念，我哋係和諧共生。即係我舉一個例子，點解我哋要用人工除草或者俾啲草長出嚟咧？即係話啲草其實好多昆蟲去喺度生長成長。生兒育女咧嚇，包括嚇好啦。咁啲草，如果你因為趕盡殺絕用除草劑，整到乾乾淨淨，成個果園都好乾淨嘅。咁變咗啲害蟲，我講啲害蟲啊，或者啲蟲，佢哋冇咗間屋住啦。咁因為你將佢間屋拆咗，啲草就係佢間屋。好啦，咁變咗啲蟲冇咗間屋住，咁佢結果會點咧？佢就會爬上你嗰棵橙樹嗰度。搞震，將你嘅橙咧或者咬爛啊，或者入侵個橙啦，變咗就變有啲橙入邊有好多害蟲啦。所以我哋就希望係和諧共生，就唔會趕盡殺絕啲橙。咁另外我哋個果園咧就話要一個環保嘅生態啦。咁人係最高嘅 level 啦，食物嗰時係咪？所以我哋種出嚟嘅嘢，譬如我舉例一棵菜，咁外圍梗係冇咁好噶嘛，心入邊係梗係最好啲噶嘛，所以種棵嚟出嚟嗰棵菜咧，入邊就係人食噶啦。咁外邊咧，我哋俾咩食咧？就俾啲牛馬豬驢食啦。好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 level 啦。咁平衡咧，第一個 level 就係人啦，第二個 level 就係牛馬豬羊啦。咁第二個 level 嗰陣時咧，就會平衡。就有啲食物咧，我哋除咗餵豬牛馬羊之後咧，我哋做酵素。好啦，呢個酵素咧就係將來我哋養豬啊、養雞啊，或者種菜種橙用嘅。咁我哋養豬養雞點解唔臭咧？就係用呢啲酵素嚟做。呢啲酵素就係用翻啲菜或者係橙或者係南瓜啊，其他嗰啲生果菜嚟做。好啦，假如第二層啲豬牛馬驢羊都唔食啦，或者又唔能夠做酵素啦。我哋第三層咧就係俾蚯蚓食。咁因為蚯蚓咧就可以中意食啲腐爛嘅嘢，佢唔中意食可能好新鮮嘅嘢，佢中意食腐爛嘅嘢。咁蚯蚓又於是咧就將嗰啲牛馬豬驢人唔食嗰啲嘢，或者唔可以做酵素嘅嘢就去食啦。咁佢食完之後咧，因為蚯蚓咧可以過濾好多毒素。蚯蚓就好似一個篩網咁，一條蚯蚓入邊有200幾重嘅過濾網，咁於是就將啲毒素咧就過濾咗，就過濾咗之後，然後蚯蚓呢份咧就將最好嘅嘢就屙翻出嚟啦，咁變咗一個就好嘅有機肥啦。所以咧第三層我哋就用蚯蚓嚟消化咗佢。好啦，假如蚯蚓都唔食嘅，又臭又腥，或者好腐爛嘅嘢，蚯蚓都唔食啦。咁我哋咧就做沼氣。咁沼氣咧
當然啦，每個人都知道我哋可以做能源啦。咁我哋就會俾工人咧做菜啊，或者沖涼啊，化為熱水啦嚇。咁其實沼氣仲有分3種，即係我哋喺個沼氣池嗰度咧有沼氣，亦有沼渣。咁沼渣咧，我哋就愛嚟做肥料啦。沼渣係我哋做肥料，沼液咧仲會有沼液嘅，沼液我哋做一個天然嘅殺蟲水啦。咁所以我哋如果假如入到我哋農場咧，即係可能氣都同你化埋，骨都冇埋㗎啦，即係一啲都冇留，一啲都唔會嘥嘅啊！咁所以我哋將呢個天地合一萬物一體做到淋漓盡致㗎啦，已經所以亦希望我哋有時間去參觀下我哋嘅農場啊，但係要小心啲啊。OK。咁或者我又唔好講太多啦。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可以問一啲問題，睇下我可唔可以答到。睇到頭先首先多謝你嘅時候，真係其實學咗好多嘢。我想問咧，喺第22頁嗰度咧，你哋有啲啲啊。係啦，呢啲咁嘅箱咧係正方形嘅。係。但係你嗰啲果樹咧係喺裏邊可以種到幾耐？因為始終都要擺落泥度㗎嘛。我相信有可能教書㗎。要問個問題，真係問得非常之好啊！咁亦可以俾我表演下。咁呢個箱咧係我哋自己設計。雖然你睇呢個箱好簡單。但我哋攞咗專利同埋攞咗法令。我下個問題就係點樣可以買呢啲箱？咁千祈唔好自己去做，因為我攞咗專利。好啦，咁雖然點解呢個箱咁簡單我哋可以攞到專利咧？咁其實呢個箱對環保係非常之好啦，同埋對節約啦，因為傳統嘅種植係種喺地下嘅，係咪？咁而家呢幾年咧，我哋自己已經諗通咗啦，就反傳統，將幾百年或者成千年嘅種植方法去改變。好啦，我哋以後種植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嚟種植。我哋計算過，用呢個方法種橙同埋種喺地下嘅大樹，咁我哋呢個節約咗25% 嘅地方。即係相對於增值咗25個點嘅生產。好啦，環保方面就話，我哋將所有嘅營養集中喺呢個箱入邊，咁變咗平時嘅種植係要好大範圍咁樣去施肥啊，或者淋水啊，或者打藥啊。咁但係而家我哋就好集中喺一點嗰度做。咁仲有我哋唔會污染地下水。最主要呢個唔會染地下水。所以你嘅意思根本一路都係喺個箱度種，係要種喺地嘅。我哋而家新方法係咁樣種，唔種喺地嘅。唔係，但係呢個係地下係通嘅。哦 ，OK。呢個地下係通嘅。即係啲根又會落咗喺地嘅。係啦。因為啲果樹、啲橙樹好高㗎嘛，如果你淨係種。我哋唔會再種大樹嘅啦，種細樹。哦，細樹。係啦，即係我係種到1隻手咁高度啦，2米度啦。個範圍咧就唔會話種到幾米大嘅樹，種到2米一直徑，係啦。咁但係個產量係唔會低咗嘅，因為佔地嘅面積細咗啊嘛。但我種多幾棵啊嘛，種多幾棵之後咧，於是個產量咧就反而係增值咗嘅，唔會減產咗。咁仲有個好大嘅好處嘅對勞動力。你見到你中國啲農夫好多咧駝背彎腰㗎嘛，啱唔啱？咁就係因為好細，即係好後生嗰時成日都彎腰做嘢，但係呢個你可以企喺度做嘢啦，係嘛？咁變咗個勞動力咧係節省咗，同埋冇咁危險。咁而家我哋即係我哋自己果園啦，推行緊呢個方法。咁而家可能湖南省政府亦會幫手推呢個方法。咁佢哋都覺得呢個方法係好。咁但係呢個就都算係叫反傳統。咁仲有一個好處咧，就話
因為而家咧個環境越嚟越差啦，樹德嘅病率咧越嚟越高。咁當一棵大樹嗰陣時候，即係你種咗10幾年，你病咗，咁你要斬咗佢，你會好可惜咯。但係如果假如我係一棵細樹嘅，你斬咗佢，我就冇咁可惜。仲有就係話我好快就補充咗第2棵苗上去，大苗上去，就即刻第2年或者即刻嗰年就可以再長到果出嚟。但係如果你由棵細苗一路咁樣長出嚟咧，你係要經過4、5年你先可以長好。你長到10幾年又再斬咗佢，你就覺得好可惜。所以而家我哋變咗咧，就改變咗傳統，用咗呢個方法種植。咁同埋而家呢個方法種植咧，我哋都申請緊專利。咁頭先李生咧有提過咧，嗰啲接駁嗰啲技術咧，嗰啲咧就先將佢屈低咗係咪？嗰個叫倒裝，係啦。佢用個詞咧就屈低咗係繼續擺幾耐係咁樣？屈低咗係擺10零日。點解要屈低咗佢咧？因為屈低咗佢，將來係會搣甩佢嘅，但係暫時屈低佢。屈低佢咧就因為呢啲叫母愛啊。咁咧因為即係屈低佢嗰隻係母親嚟嘅，長出嚟咧個苗咧呢個就係仔嚟嘅，呢個係仔，呢個係母親。好啦，個母親咧就要等個仔成長出嚟，咁佢要不生不死，咁喺度吊住個營養，因為佢仲有根㗎嘛，吊住個營養嚟供養個仔。所以佢唔可以死住嘅母親。佢長大成人啦，即係10幾日啦，即係起碼可以斷奶，斷咗奶之後咧就唔要啦。呢啲就係母親嘅偉大。的確。咁頭先講開嗰啲箱咧，喺你網上有得賣嘅？冇，可以私料，可以私料。因為呢個我覺得真係好好嘅行業。咁呢個仲有咧，我再補充一句咧。因為你識貨，我講多兩句。呢個箱咧係可以，因為呢個箱係四方形嘅嘛，你可以兩邊拆開。係啊。即係你掹2粒釘就得㗎，螺絲批都唔使㗎。即係掹咗啲釘出嚟，嗰啲恤釘嚟嘅，咁就可以睇到啲根，就係例如一個醫生。即係你開始賣啲都係一盤好嘅生意。而家開始已經係有生意。因為我自己都有搞呢啲咁嘅嘢，自己種咧。而家我用嗰啲點樣嗰啲布質咁上下啲袋咧嚟種嘅，因為佢方便，可以拎去邊度都得。但係呢個咧係更加環保咯，我覺得。佢又可以拆佢開嚟。拆咗你好似醫生咁睇啲根啊，睇啲水啊，好唔好啊？或者有冇蚯蚓啊？即係嗱，如果你見到有蚯蚓，即係有蝸牛，即係呢個生態係好嘅。蚯蚓就係益蟲，蝸牛就係害蟲嚇。咁我哋都俾佢共存嘅嚇。蝸牛都俾佢共存。我見一隻殺一隻嘅喎。咁蝸牛糞都有啲用㗎嘛，係咪？但係佢會食咗你嗰嘢啊嘛。要分享嘅呢個世界，唔可以咁獨享。即係所以我哋要和諧共生，即係我哋唔會話講盡殺絕。咁所以我哋呢啲箱好多時有蚯蚓啦，有蝸牛啦，或者有時都有螞蟻。但係如果我想去唔生存都好簡單啫。咁但係可以共存到嘅共存。我見你講好多次都係和諧，所以等我諗緊個英文名，Harmony。O K， 唔得。我想問下咩材料嘅呢啲箱啊？咩材料嘅？咩材料嘅？普通塑膠嘅PP 料嚟嘅咁呢啲咧，如果真係碎咗，即係用10年8年冇問題嘅。如果佢碎咗之後，可以打碎，再重新再生產，所以絕對環保。咁我哋喺而家我哋大陸咧，每年都要叫幾億個嗰啲塑膠袋，咁我哋呢啲就永遠都永不磨損型，唔會絕對環保，同埋唔會話爛咗就會掉。我覺得咧，即使佢係爛咗或者穿窿咧，其實你唔打碎佢咧，我哋嗰個做法咧，你鋪喺地下我哋行路咯。都可以嘅。即係
最簡單嘅方法就不過我哋仲有一個更好嘅方法而家。我哋咧而家喺呢啲咁嘅地方咧就鋪晒草。咁鋪即係正話你都見到長晒啲菇出嚟，其實嗰啲菇咧唔係喺土地長出嚟嘅，係喺草入邊長出嚟嘅。係我哋鋪咗咁厚草，由嗰啲草嗰度長出嚟嗰啲菇，並不是喺泥土度長出啲菇嘅。呢啲全部係草㗎啦。咁我哋鋪咗呢啲草咁厚之後咧，就以草治草，就等佢唔會再生草，因為啲陽光曬唔到，啲草嘅種子就唔會生出嚟。第樹嘅生出嚟都係比較有益嘅草，唔會話啲惡劣嘅草。好啦，咁而家我哋鋪咗落去啲草之後咧，就解釋點解話你可以鋪嗰啲板，咁比較好啲。原來咧，我鋪咗啲草厚咗之後，落咗雨之後啊，落咗雨之後都唔會話好似泥巴巴咁，其實乾嘅，因為你嗌啲草之後啲水滲晒落去，面頭嗰浸草係乾嘅。呢個係我哋實驗咗之後先知原來有啲咁好處啊，所以而家先答到呢個問題啊。原來鋪咗草之後佢係唔會濕嘅，因為啲草啲水全部滲晒落去。你行落咗雨之後行咗上去都係乾嘅，呢個我哋已經實驗咗嘅啦。我最初以為你鋪咗啲膠咧，至少唔會咁鋪草仲好難。咁仲有一個，而家講得好興奮，所以講多啲。咁嗰啲我哋鋪咗啲草之後咧，漚咗一段時間，或者幾個月或者1年，咁佢就變咗一啲好有益嘅腐蝕嗰啲腐蝕酸嗰啲草咯。即係有嗰個營養喺度啦。咁我哋將來咧就喺呢度將呢啲有機肥畢翻上去嗰4方框入邊，咁我就連個勞動力都慳翻，係嘛？咁係咪一個好好嘅循環？即係你鋪咗草就話好似好浪費，我哋係用咗幾百畝去種草嚟種橙，即係我諗全世界只有我哋可以做到呢樣嘢，種草嚟種橙。係啦，咁我哋將啲草鋪咗落去1年半載之後，呢啲就腐蝕晒嘅草咧，就係一啲好有用嘅有機肥料啦。我哋將呢啲草就咁畢翻上個4方盤嗰度，咁就變咗係有機肥。各位有冇？我呢個問題㗎，即係好多謝你好心做呢啲嘢㗎，咁幾環保嘅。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本身係做 food science 嘅嚇，咁你即係成品問題，呢個係有機㗎嘛，同普通啲底嘅呢個成品會講幾多咧？呢個嗰度即係對比嘅，成品嗰度。食品對比啊！嗱，我哋只能夠講話，我哋咧喺化驗上咧個農產係冇成本，成本係會高少少。係啊，呢個打豬蛋咧可以高幾多咧？我諗高1倍嘅，係啊，高1倍以上。呢個都係一個代價係咪？呢個都係一個 cost 係呢個代價。呢個一定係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係用緊人工除草，但係當然我哋而家喺度諗緊方法，唔好用咁多人力，就正話我講話以草治草，鋪草都係一個方法。咁第二咧，我哋就係希望種其他嘅草，即係我哋唔係鋪草啦，係種草。種呢啲比較即係話良性嘅草，即係嗰啲惡草咧就打低佢，種良性嘅草喺度。咁希望用呢2個方法，一個就係以草鋪用草嚟鋪，一個就係種草。而家我哋都喺度努力緊，用緊呢2個方法試下得唔得？因為都係呢2年個構思，以前就要全部用人手，就因為人手咧就太過貴啦，個成本太高啦。所以咧，咁如果你真係要即係 survive 到，係咪一定即係價錢咪啲要貴過即係出嚟同其他啲產品嘅價錢方面要高啲係咪？係啊。呢個冇辦法係咪？呢個就係一個有機種植嗰啲標誌嘅。OK， 咁我哋呢個問題，即係除咗價錢問題，都係一個安全個問題。因為你頭先講咧，有啲蟲有時嗰啲蟲會食咗嗰啲塵。咁你好似佢食咗之後咧，呢個你知啦，啲唔可以攞啲俾佢食，所以佢即係嗰啲汁物咧，佢自己保護自己㗎。佢佢身體嗰啲毒素係有到啲嘢，
咁我唔知即係我呢度有機呢個有冇機會即係卡呢個問題？我唔知我講廣東話你識唔識嘅？即係會唔會有啲植物嘅保護機制，用翻啲毒素去防止啲害蟲去侵？即係通常呢啲草咧，即係嗰啲即係果樹嗰啲咧，如果被蟲咬到之後咧，佢本身會生產嘅毒素。係啦，如果係我哋殺啲農藥咧，佢就冇問題，佢就即係佢殺死佢嘛，冇機會。如果咧係即係有蟲死咗之後咧，佢本身可以保護自己㗎，啲菜啊都係咁嘅。所以如果咁樣咧，又冇機會產生一啲有毒啲嘢咧，俾蟲食咗之後。即係你意思個害蟲食咗嗰啲菜啊，係咯，因為害蟲有毒，所以害蟲有毒，係嗰個菜本身可以保護自己。保護自己產生呢個係我亦了解過嚇。其實喺普遍嚟講啊，咁當然你講個機會咧係有啲有嘅嚇，但唔係全部咯，即係部分有，但係我就唔知邊啲菜啊或者邊啲水果有，但係你講嘅係存在嘅啊。咁但係我據我所知就橙，因為我種橙，咁我就比較了解橙係唔會嘅，暫時上會。所以冇咩問題嘅。冇咩問題，但係你講嗰個咧係其他嘅植物啊或者食物咧係會有機會嘅。菜係多啲咯。咁我橙嚟講我就知道係冇嘅。咁同埋橙佢係好難入侵啊，因為橙有橙皮嘛。咁你好難話啲蟲穿過咗嗰個橙皮，令到個橙一個反應就比較難。但係咧，橙係最怕咧就係呢個一個即係嗰啲蒼蠅咧，有果實蠅嚇，即係最怕就果實蠅，就啄咗佢有啲有好似黃蜂有啲針，咁啄咗入去產咗卵，咁然後嗰啲卵咧就喺入邊咧就會形成一啲果實蠅。就最驚橙係最驚呢啲，所以你見我哋咧用嗰啲膠樽咧，就專愛嚟捉嗰啲果實蠅。即係你見到個橙入邊有時有啲好似烏蠅咁樣，就係嗰啲果實蠅啦，就係因為啄咗入去喺入邊產卵，佢個卵就喺入邊咧吸收橙嗰個營養而產生一個果蠅出嚟。有時我哋都有嘅，俾人投訴嘅，但係呢個冇辦法，你千萬個橙，我唔可以保證每個橙入邊冇蟲。我最尾一個問題㗎嚇，即係你啲咧，即係我本身做呢行嘅嚇，咁即係點解有機係好嘅？即係頭先都講得非常啱嘅，即係呢啲草咧可以花貓啊，啲有機肥啊，呢都係嗰度，通常係由呢個即係通常一個高溫嘅過程，殺死嗰啲咩嗰啲蟲魚啦，寄生蟲嗰啲。如果你咁樣好似頭先即係第一嗰度，我驚你要少佢3死所有嗰啲嘢嘅，即係豬死啊嗰啲啊，嗰隻草啊，通常咧係嗰個我哋做 composting 就堆肥。咁比如佢升溫嘅過程好高溫嘅，你通常係殺死啲即係草嗰啲 weed 嘅雜草嗰啲嘢啦，種子啊，或者係嗰啲寄生蟲嗰啲。所以咧而家你都要冇呢個 process 喺個即係呢個 facility 係可以殺死呢啲嘢嘅，咁我哋要 action 啲咯。我可以再補充下呢個問題嚇。咁咧就你見我哋養豬養雞，我哋叫用發酵場嚟養。咁其實我哋用啲廢物嚟養豬養雞。呢啲廢物咧就係木屎啦、谷糠啦、草啦、雜木啦、或者秸稈啦，即係農田唔要嘅嘢，我哋全部要晒。加上我哋自己做嘅酵素，於是咧做咗一個發酵場出嚟。正話有個魚缸嗰個就係我哋示範俾人睇，一層層咁唔同嘅呢個呢個係一層層嚇。咁呢個就係一個發酵場。我養豬咧，我哋係用1米或者80公分深。我養雞咧就係50公分。好啦，咁呢個發酵場，當佢預咗呢個雞糞啊，或者豬糞豬尿啊，就係呢個發酵場嘅營養，就係嗰啲微生物嘅營養。咁所以咧，我哋唔臭嘅意思咧，就係因為我哋用微生物嚟分解咗啲豬糞豬尿。好啦，咁喺分解過程之中咧，我哋再加少少水，就唔能夠多嘅。有時只係加好啦。咁於是就升溫，升咗溫啊，升到50度至60度，咁佢就將呢個大腸桿菌同埋沙門氏菌
就會殺死咗啦。升到50-60度嘅係咪？係啦，可以升到50-60度啦。咁我哋要控制住佢，唔可以再升。其實可以再升嘅，佢可以升到70度、80度都得嘅。咁點解我哋唔可以俾佢升到70度、80度咧？就因為會再升到70度、80度咧，佢就會將佢啲益生菌都殺死咗啦。咁所以我哋要保存翻啲益生菌，咁就殺死啲病毒或者病菌。即係我哋要喺呢個攞到個平衡。所以變咗，如果你哋有機會去到我哋個農場食豬個內臟、雞個內臟，絕對係安全，因為入邊全部都益生菌，特別所有女士，佢哋每日都夢求益生菌養牙啊，所以變咗我哋係用益生菌嚟養豬、養雞啊，即係等於我哋豬同雞每日都喺度食緊飲緊酵素，就益力多。即係呢啲蘋果醋啊，所以我哋個豬場非常唔會臭嘅啊。不過我覺得呢個酵素嗰個講嘢係唔啱嘅。唔應該叫酵素嗰啲，酵素係個 enzyme，係嗰個蛋白質。微生物係微生物。酵素係一種 enzyme，係就即係催化啲反應嗰啲。係即係酵素係即係普通蛋白質。係咁嘅。你大家有時去即係撈呢兩個。因為我哋通常都係統稱嘅 EM 菌啦，EM 菌咯啊。咁 EM 菌梗係唔係一種菌啦，係酵素唔係菌嘅，酵素係佢唔係菌嘅。OK。佢係嗰啲蛋白質。好，糾正咗我。係啊係 OK， 好多謝多謝。達到温度太高，你哋點樣降翻得？你唔好喺水嗰度控制咁。温度係可以用水嚟控制。即係如果你高温，你就加多啲水。唔好加水嗰陣時。啊。西下得㗎啦。西下佢。啊，或者翻土，即係譬如寫翻土啦，可以，即係翻一翻，咁你就會降温嘛。再加啲鮮嘢都得。如果你想即係個温度唔夠嘅，你可以加少少水，佢會升温嘅。我都有個問題想問啦，點解禾橙要獨立包裝嘅？每一個都係膠袋包住嘅。初初我哋禾橙即係香港唔興獨立包裝㗎嘛，我哋係第一家用膠袋嚟包裝嘛，結果就俾人鬧到飛起咧。好啦，咁但係咧，我哋當然有啲數據出嚟俾翻呢個公眾，即係話我哋用膠袋係最環保嘅。點解咧？一個新奇士產，佢一落咗喺樹嗰度一落咗嚟咧，就入倉，至到運到去超市，至到你屋企，全部都係要用冷庫冷藏嘅。好啦，你諗下一度電要用幾多碳排放？呢個數據我唔係好記得清楚，但係都好大下嘅一度電嘅碳排放。但係嗰個一個膠袋咧就係0.00好似3度嘅 gram。啊，咁嘅碳排放，即係相對用一度電或者用一個膠袋，大家可以計算到個碳排放咧係我哋最低。你就話唔好冷嘢㗎啦，唔使冷庫。我哋暫時去到而家都係冇入冷庫，但係將來有機會入冷庫。點解咧？因為當我量大咗嗰陣時候，我銷售唔到，我就被逼要入冷庫啦。但係我哋買咗咁多年，暫時都係未入冷庫嘅。咁因為我哋喺湖南嚟講咧，又係一個天然嘅冷庫，即係話去到2、3月都係唔需要入船嚟。點解用膠袋唔會用嗰啲紙啊？紙就係將來嘅趨勢嚟嘅，暫時我哋未。咁但係我諗膠袋遲早都會淘汰，一定要用紙。但係而家紙仲未成熟，呢種包裝方法未成熟，所以仲未用紙。但係我諗將來一定係用紙嘅。同埋紙睇唔到入面啊，即係你唔知個紙有冇壞咗，暫時未有個透明嘅紙。同埋就算你要加，你紙會濕㗎嘛。咁你如果入邊要加個 wax， 其實咪一樣係加咗一個保護層，咁亦都嗰張紙未必可以回收到。咁所以你做咗咁多嘢，其實一個膠袋係最唔環保嘅。同埋膠袋，我哋以前嘅膠袋比較厚身啲嘅，我哋呢兩年嘗試用啲比較薄身膠袋去慳7成嘅塑膠。但係喺市場嘅角度嚟講，太薄嘅膠袋佢覺得太 cheap， 咁所以又要搞市場有段時間咯。呢啲唔可以可舊嘅嗰啲啊，唔可以包住嗰啲噃。
暫時唔得，因為包底龜你用水分包底龜佢啊嘛。咁如果個產本身佢係會有呢、個會有水蒸氣蒸發嘅，佢會令到個產係未去到市場度，已經個袋嘅機會係破損咗。都有幾個月嚟㗎，通常都有幾個月。係單級，因為佢有水啊，最主要佢有水氣，所以佢容易去移龜。如果都冇水氣嘅話，其實可以嘅。仲有個問題嘅，我補充下個膠袋嘅樽。新奇士產係冇用膠袋，係咪？好啦，咁佢浪費喺能源上嘅碳排放啦。咁其實咧，你哋睇唔到新奇士嘅壞嘅，因為點解咧？譬如佢喺美國運一櫃嘅新奇士產到香港，其實好多時打開個櫃一半產係要掉。咁點解佢要掉一半產咁慘？就因為佢冇用膠袋。嗱，因為一個產爛咗之後，一路傳染到成個櫃或者半個櫃。咁因為喺市場你哋察覺唔到，但係其實佢入口嘅時候，佢就已經掉咗好多產，可能3個掉一個或者2個掉一個，就因為佢有傳染。嗱，如果假如我有個膠袋喺度，我就會保護到個產其他嘅產啦。我爛一個，我唔會爛晒所有嘅產。所以其實咁你種咗悉尼產爛咗，一樣係叫唔環保，係嘛？所以但係新奇士佢個習慣，佢因為佢唔可以改，變咗佢就嚟一個櫃爛產，可能就成個櫃就退翻走。因為喺市場上你哋唔知道。呢個底係未分㗎嘛？係咪未分咗㗎？呢個塑膠底係咪未分咗？密封嘅，但係有個窿俾佢透氣。都有個窿仔俾佢透氣嘅，你唔可以密封。咁呢個膠袋嘅意思咧，就我哋保鮮保水啊。同埋你咁樣個橙皮，我哋橙皮好多人我哋會做橙汁啊、橙皮麵包啊、橙醬啊。啲咪一啲。我睇近㗎啦。OK， 係啦，咁佢就要用翻橙啲橙皮，我哋用翻去做唔同嘅食品咯，橙嘅蛋糕、橙嘅麵包、橙醬。但係如果你用 wax 嘅橙嘅話，就未必做到呢樣嘢啦，因為你嗰啲蠟啊你要清晒啊，其實都係個功夫嚟㗎嚇。咁其實咧，如果你嚟到個療農場咧，你會睇到好多嘢都係反傳統去做嘅。我哋反傳統去養豬養雞啦，反傳統去種橙啦。我哋會推行酵素啊，推行一啲其他草啊嚟種橙，即係我哋同傳統咧係都有好多分別，即係我哋係一個不簡單嘅農場。有冇其他李先生，我想請問咧，點解你會揀橙嚟做？我係一個好保守嘅人，所以揀橙。咁你種香蕉啊、種藍莓嗰啲，即係可能一兩個月就或者幾日咧就玩完㗎啦。咁我覺得個橙我賣唔晒，我起碼可以擺半年。咁其實你食一個新奇士橙，差唔多都9個月至1年，即係擺咗。蘋果都可以保存1年㗎。係啊。擺兩副冇問題。咁嗱，蘋果啲可能咧就會用一啲防腐劑啊或者成啊，或者好多水果都要用防腐劑㗎嘛，係咪？咁而家我哋和橙咧就靠個膠袋去保鮮，我哋就冇咩唔會話點樣用防腐劑啦。咁其實咧，我哋一個題外話啦，食物嘅關聯啊，人係長命咗嘅，啱唔啱？越嚟越長命，但係我哋亦會察覺咗人長命其實係瞓喺張病床嗰度長命，並不是你行路走得長命，你即係條命長咗，但係你瞓喺個病床咧係長咗。唔知各位同唔同意咧？呢個都唔係我亂噏嘅，係有數據。咁好啦，咁最主要就係因為食物佔咗一部分原因啦。我諗佔1半到啦，起碼都。咁因為如果你嚟到我哋農場，你會睇到我哋養豬養雞係用心去栽培養，點樣？我哋會照顧佢嘅生理、心理。咁如果你喺美國養豬養雞，點解啲人咁暴躁啊？咁因為憂鬱同埋即係成日都好鬱鬱不歡咁啊！因為隻雞同隻豬都係困住一個好窄空間。
咁我哋會放喺一個好大嘅空間去養。咁我哋講多少少，我阻你哋時間嚇。好似我哋豬呢個係母豬欄，咁我哋每日有隻豬公就會出嚟巡呢個豬欄2次，上晝1次，下晝1次。好啦，咁我哋會照顧佢生理心理啊。咁我哋點解俾咁大空間佢咧？即係等佢個心就寬敞啲，即係冇咁憂鬱啊。所以我哋心理生理都照顧嘅。啊，如果我哋養雞，我哋會25隻母雞就配1隻公雞啊。咁同埋俾佢自由出入個花園嘅我哋啊，即係雞都有花園啊。咁變咗即係話喺生理心理上咧，都會寬敞啲。即係所以如果你食美國雞蛋好危險，食戰場雞蛋絕對冇危險。不過戰場雞蛋落唔到香港。咁所以變咗即係我諗各位都係有識之士都會知道好多嘢係累積喺食物度好啦。咁個頂層始終都係人類啊，人類就係吸收晒呢啲人。咁你講翻嗰個機咧，我都有個問題㗎。即係通常機咧，如果即係農場有機咧，佢就少啲同嗰啲野生雀仔去接觸嘅。咁好似冇嗰啲就冇咩嗰啲禽流感嘅。如果啲野生即係如果啲放羊嘅話，呢好多雀仔㗎嘛。咁佢有機會把啲禽流感啲病毒就傳到佢啲機。係。咁呢個真係有少少啲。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你問得我哋好好，但係我會答得你好好。係啦。咁咧，因為咧你講呢個禽流嘅雀仔飛過啊，啲糞啊或者菌啊會，好啦，點解我哋用呢啲方法去養豬養雞？就係因為我哋係可以增強呢啲動物嘅免疫能力。好啦，通常豬場雞場係唔會俾人參觀，如果俾人參觀一定全部着晒太空衣先可以入去。但係我哋10幾年，夠膽俾所有香港人自出自入行去參觀，咁即係話我哋對自己養嘅嘢好有信心，因為而家個防疫咧係防人傳染俾隻豬俾隻雞，唔係怕隻豬隻雞傳染俾人。都有機會嘅。好啦，咁而家我哋呢個咧係完全不設防，即係唔係話我哋唔夠科學，而係我哋好有信心。即係做到我哋個免疫能力強，因為佢由出世至嗰俾人鋸嗰日，佢都喺呢個酵素嗰度長大嘅，所以免疫能力好強。喺我哋方圓50公里內，白豬瘟只有我哋一家冇。啊，咁同埋我哋從來未有呢個口蹄病啊，豬係好容易口蹄病，因為佢哋隻腳咧全部都接觸晒我哋啲益生菌。呢其實全部都益生菌嚟嘅，好啦，咁變咗咧，我哋嗰啲病係非常非常少。如果雖然冇咩統計數字，如果我諗我哋養雞養咗10幾年，能夠冇豬瘟冇雞瘟嘅，我諗只有我哋一家。你冇打針啊？政府規定打5針，但係有3針必打。啊，即係呢個因為疫苗嚟嘅。咁所以出世嘅時候係打3針，我哋冇打5針，打3針。但係3針係規定一定要打。咁樣就冇事㗎。我哋冇咩事嘅，即係因為我哋呢個方法用呢個發酵場嚟養，咁我哋經過10幾年認證咧，係冇問題。即係如果你假如你去到我哋農場食嗰啲內臟咧，你會特別豬肝，你會發覺係同出面完全唔同。咁你要移下個步去下農場，咁就真係體驗到呢樣嘢。因為我做翻之前都做呢啲㗎。我想問你一樣嘢，但係我覺得呢度嘅豬同埋雞好幸福。但係你哋係會唔會賣埋豬賣埋雞，即係會做埋呢個生意咁樣？通常係咁嘅，我哋就唔會正式賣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你要賣咧，一定要攞牌，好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咧只係着重喺產嗰度，唔係着重喺呢啲賣豬賣雞嗰度。咁我哋只係招呼嗰啲遊客，即係我哋每年都有好多旅行團
即係都有過千人上嘅嚇。咁變咗咧就我哋即係俾嗰啲入嚟採果嗰啲人咧去品嚐下我哋嘅啲精品咁解嘅嚇。我頭先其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見到好多都係機械化，即係唔需要太多人。我其實想知道成個工場有幾多人工人？我哋而家都有300人到啦，每日。咁但係如果繁忙嘅時候會過千人。咁但係我哋而家咧就希望盡量就自動化、機械化。咁我哋希望我哋將來個加工場咧就係無人工場。而家正話我哋介紹嗰啲無人車咧，都係我哋全中國首創，即係我哋係第一家咁樣將啲箱搭來搭去，然後自動搬運。咁如果你去到我哋農場，你睇到我哋個運輸系統全自動化嘅將來。你可以睇到嘅。咁我哋好希望喺3年內咧就無人工場。咁同埋我哋同呢個湖南中南大學咧合作緊，做緊一啲無人車。咁我哋將來啲無人車咧就可以即係話搬運啦、打藥啦、施肥啦、或者挖坑啊嗰啲咁嘅。啲機械人去做呢樣嘢。而家研發緊，我哋同佢合作緊。咁係我咁將來專利就2家，即係大學一半，我哋一半。唔該晒。可唔可以問下嗰啲即係保暖啲嘢啊？咁我喺呢個農場投資幾多咧？一嘢嗰啲嘢我哋成米係幾多？有幾多？呢個可唔可以講嘅？投資我哋而家5億度。總共話5億，哇都幾多錢喎？超過5億嘅。係啊，咁啊一嘢大約即係嗰啲個運作嘅成米大約幾多咧？哇！呢個冇問呢個問題。成本而家我哋冇點計，因為越計越傷心，所以唔計。即係而家可唔可以即係自己賺翻一個平衡？未得，我諗要做一個5年。因為我哋抌咗好多研發落去，我哋冇跟傳統去做。如果跟傳統去做，可能我有少少發達。咁但係冇跟咧就相反咗啦，做咗腐喐。腐熟嘅腐喐。咁然之後可以都要 break the balance 啲人啊，都可以。3年至5年就會嘅啦。係啊，呢個和成個打和係仲有靠各位啦。好。今日好多謝李先生。我相信完咗之後，如果大家仲有興趣，可以同李先生你交流下嘅。好，多謝各位。咁大家記得咧就唔該 share 翻你嘅個 feedback 俾我哋嚇，唔該晒。另外咧就今日個分享咁開心啦，咁大家即係都係好似佢咁講，就係可以人傳人。我哋就將禾橙呢個理念，我哋可以喺香港度將佢發揚光大啦，話俾大家聽，又可以去買呢個橙，可以去助養棵橙樹，或者可以去帶朋友去呢個旅行團去參觀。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好想大家做嘅 sustainable 嘅嘢嚟嘅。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咁樣去做啦。咁另外做完呢個之後咧，其實我都想講講好似佢哋最近有一個 KOL 即係 YouTube 嘅 KOL 咧，就喺12月5號至7號咧，就有一個3日2夜嘅旅行團咧，就係去佢哋嘅 farm 度嘅，就唔係佢哋搞嘅。咁我只係咁啱見到，咁大家可以上網揾一揾。咁如果你哋咁巧可以去就最好啦，因為而家係可以係啱係收成嘅，可以大家去剪橙嘅，咁所以1年得1次到呢啲機會咧，係可以啱去剪橙嘅。咁就係嗰個好似叫做好草根嗰隻貓咁嗰啲咧，咁大家去睇睇啦。即係如果其他時間都可以揾我，或者如果想係自己搞一個團啊，咁就都可以嘅。我哋都係會好多朋友自己搞10幾20個人過嚟我哋農場度參觀咯。可以住㗎，好似啊。係可以住嘅，但係啦，我哋唔係旅行社，我哋都唔係酒店，我哋嚟參觀農場嘅，深度遊。可以住到㗎，可以。